今日啲中六做咩坐晒前邊嘅？平時唔係坐最後邊嘅咩？有咩特別嘢搞？喂，你哋仲未知咩？今日中學食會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嘅 MC，我係陸順班張啟佑，我係陸望班郭德，我係六班張但我快咧就到食會啦。係咯，呢幾個月真係過得好快喎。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仲記得前幾個月我哋都淨係喺樓下睇上一屆嘅識別會，依家就做咗我哋嘅識別會。原來我哋已經識咗6年啦喎。係啊，雖然喺呢6年入邊，我哋經歷咗好多嘢，好開心，但係我哋一齊參加咗好多唔同嘅活動。雖然因為疫情令到我哋冇咗1、2年嘅相處時光，但係其實我哋仲有好多相處時光想分享俾大家㗎。唉，啲嘢唔好講咁多啦，不如我哋而家將個時間交翻俾3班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有請陸順班先啦。